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Jerry Liu。咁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個 exercise 咧，就叫做 Chris Crunch 或者叫做 bicycle 啦。咁最主要其實就係練翻我哋腹部啦，同埋腹部兩邊嘅。咁呢個動作咧就似我哋平時做 cross crunch 啊。咁上半身似 cross crunch 啦，咁下半身咧其實我哋今次都會有動作嘅，就好似配合埋踩單車咁樣嘅動作啦。咁相對地嚟講咧，會比平時我哋做 crunch 呢個動作啊，或者 cross crunch 咧就會難少少嘅。咁但係咧，對鍛鍊腹肌啊、腹部嗰啲肌肉嘅效果咧，就相對地會好啲㗎。咁講住咁多先，跟住我哋睇下片先。睇完啦，留意到咧，其實個動作咧就會嗰個協調性都要會比其他 exercise 就會高少少嘅。咁你又會問啦，究竟我每次應該做幾多下、幾多 set 咁樣咧？咁因為我平時自己做開咧就20至到30下一 set， 咁做3至4 set， 中間休息1分鐘至到1分半鐘左右嘅。咁平時你做過crunch 啊、cross crunch 啊，覺得都冇乜難度啊，或者想改變第二個動作嘅時候咧，都不妨試下頭先介紹嗰個Chris Crunch。